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貓廚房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下煲湯啦。煲一個非常之合時嘅湯水嚟飲啦。就係有西洋菜湯嚟嘅。首先材料我哋就係有果皮啦、無花果啦、蜜棗啦、紅蘿蔔同埋竹薯。當然係豬骨啦，同埋今日係選用咗豬尾骨嘅，同埋西洋菜。馬上開始準備。首先我哋買咗大約1斤左右嘅豬尾骨返嚟啦，洗乾淨浸水，浸大約半個鐘頭。然之後準備其他材料啦，有蜜棗同埋無花果洗乾淨啦，備用啦。然之後就洗乾淨嘅竹薯同埋紅蘿蔔。就買西洋菜洗乾淨啦。所有嘅材料備好咗之後，我哋就準備可以嚟煲啦喎。我哋煲呢個湯嘅時候咧，記得啦。豬骨要飛水啦，浸過個豬骨再飛水咧，佢嗰啲泡泡咧就唔會咁多噶啦。煲嘅時候咧，就突然間發現，咦，我自己個煲鬆咗喎，唔知平時會唔會好似我咁咧，放定一支螺絲批喺廚房，然之後咧就隨時我嚟擰煲蓋啊，擰呢個鑊耳仔啊咁樣咯。將水滾咗之後，將材料擺咗落去啦。就豬骨啦，所有嘅其他材料除咗西洋菜之外，因為西洋菜我哋後面再加嘅，咁太早加落去咧，西洋菜煲到爛晒咧，就唔夠味道啦。呢個煲咗1個鐘頭之後咧，我哋就將西洋菜加入去。加入西洋菜嘅就有個少少技巧啦，我哋咧就係要務求令到加咗西洋菜之後咧，嗰啲湯咧都唔會停嘅，要一路咁樣煲住嘅。如果你加咗西洋菜落去之後咧，個湯即刻停咗唔煲嘅話咧，即係話你加得太多汁落去咧，啲西洋菜就會苦啦。而家如果你分2次慢慢加落去咧，西洋菜就唔會有苦呢個問題啦。呢個湯煲個半鐘頭就 OK 嘅啦。煲個半鐘頭之後嘅湯咧，我哋飲嘅時候咧，佢冇咁老火啦。而且咧就係健康少少啦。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日嘅分享啦，就係西洋菜竹薯湯。非常合時同埋滋潤嘅一個湯水嚟嘅。今日喺呢度先，拜拜。